茫茫，我爱着夜歌唱，更爱那怀抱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夜来香，我为你歌唱。夜来香，我为你思量。啊，我为歌唱，我为你思量。夜来香，夜来香，夜来香。多謝你哋好嘛？好開心啊！我揀咗呢個主題講女人好開心嘅時候，真係有愛嘅時候得。其實人人有愛都好開心，但係今晚呢，因為我有個特別嘉賓，我係好中意佢嘅聲音，所以我就諗起佢呢，我就諗起唱啲好靚嘅歌，好開心，好羅曼蒂克嘅。咁跟住落嚟呢首歌，我唱咗之後，可能你會估到係邊個啦？一人有一個夢想，兩人熱愛漸迷惘，三人有三種愛，怎夠是理想？其實呢，我初呢就唔係好認識到 Vivian 嘅。咁啊，4年前呢，佢就揾我去幫下佢，因為佢好多年開一個演唱會係啦。咁佢好特別喎，因為通常咧好多歌手就一出嚟咧就開演唱會咧就唔同佢開演唱會係原來籌款，佢個心真係好好嘅，我好中意佢，同埋我一聽到佢聲咧，我就覺得好甜好甜好甜嘅。咁所以咧，我成日同佢講，我幫佢嘅時候，我話千祈唔好唔唱歌啊！係老師成日都鼓勵我，叫我唱多啲歌嘅。咁啊，好開心啦，認識到你啦。我都好開心。係啊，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哋做歌手嘅，即係唔係淨係識唱，我真係要不停咁進步咯。即係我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嘢啦。多謝你啊，老師。Thank you。咁咧，跟住落嚟，我哋一齊唱一首英文歌啊！好唔好啊？Quite alright, I need you, baby, to warm the lonely night. I love you, baby, just hear me when I say. There's nothing else to compare. 好搞笑啊，老師！真係好開心啊！多謝，老師成日都係咁。我第一次同佢唱，真係我覺得佢個心成日都笑，佢聲音我聽真得成日都笑。佢同我講電話又 send 啲短信啦，我笑嘅喎，因為我聽佢聲音就笑㗎啦。同埋你聽唔明我講咩，最主要係。咁你啲中文係太高級啦。OK，跟住落嚟，大家要聽下
黎瑞恩自己唱歌好啊！好多謝，好多謝多謝老師你。咁其實好開心啦，即係多謝老師啦。咁喺幾年前教我唱歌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咧都有好多嘢唔係好識，要進步下嘅。咁老師除咗教我唱歌之外咧，有時都做咗我一個心理輔導員啦。咁喺嗰個時間咧有啲唔開心嘅嘢，咁但係好彩佢一路陪住我一齊，咁啊令到我可以走過人生一個唔開心嘅時期啦。咁啊希望之後咧大家即係一路好似我而家咁開心啦。咁啊送俾大家呢一隻歌《秘密》，係一首國語歌嚟嘅，希望你中意，多謝。就把你深深藏在我心中，一輩子再也不對別人說，說我曾經愛過你，我曾經為你笑過哭過。即係我都話過啦，我係男人我都追佢啦。咁嚴重？真㗎，即係你又好 sweet。係你個心 ，she's got a big heart，我唔知點講啊，即係佢多謝你好成日都為人，我成日見佢咧，唔喺台上面咧，佢成日都幫好多人嘅喎，任何事都佢係一定幫，好得閒啊佢又幫我，因為你幫到我好多，唔係，你都幫到我好多，好多謝你，好多謝，唔好客氣。跟住落呢首歌咧，其實咧我揀咗，你記唔記得我同你講話，不如我哋唱呢首歌？你話點解會唱呢首歌咧？你有冇問過我？係咯，我就係好奇怪點解你會就揀呢隻歌係因為你，係咩你真係 forever beautiful。其實個個女人都應該係咁嘅。係，好老實講，嗯我哋兩個同埋好多人都係啦，係經歷過咩甜苦水辣咩？甜酸苦辣老師，甜酸苦辣老師，甜酸苦辣係啦好似急口令咁嘅。話我哋經歷過好多唔同嘅嘢啦。係啦，係啦。咁你兩個女人，大家都知道女人都好勁㗎，因為乜嘢都要做，要尤其靚。是你，你都好勁啦，你好勁你有兩個細路仔，係，我覺得你勁，好犀利啊一樣啊，大家 Superwoman 係，係咁所以我就揀咗呢首歌，因為我覺得我哋嘅真係終生美麗係嘛？係應該係咁嘅。我都好中意呢首歌。所有女人都應該要終身美麗。送俾大家，希望你哋中意同埋，如果識得唱一齊唱好嘛？莫非可終身美麗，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對你不止感激敬禮。其實有好多歌咧，唔同時候唱係唔同感覺嘅。我記得14年前，我錄咗呢首翻唱嘅歌，叫做《我願意》。今次我有機會唱，真係唔同嘅感覺。咁嗰時候我翻唱同埋翻錄呢首歌咧，係趙增熹介紹同埋叫我去唱嘅，係好中意呢首歌。同埋都有解釋俾我聽呢首歌嘅個意思係好 romantic 啊！咁但係今次唱咧就諗起啦，因為我同我先生咧就經歷過好多開心同埋唔開心嘅嘢，同埋好辛苦，因為我先生又病過嚟啦，咁3天就唔喺呢個世界，咁我個最細個女咧就早產出世。咁好多時候，我哋人生經歷過唔開心嘅嘢，係令到我哋好珍惜我哋嘅身邊嘅人。所以我好願意今次我唱得咧，我覺得係會好感動，同埋真係我對我先生係乜嘢都係好願意啦。思念是一種很玄的東西，如影
我在心底庄严，吞没我在寂寞里，我无力看着，特别是夜里，想你到无法呼吸，恨不能立即朝你狂奔去，大声地告诉你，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忘记我姓名，就算的一秒停留在你怀里，是出世界也不可惜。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只要你真心，那爱与我回应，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我愿意为你被放逐天际，只要你真心，那爱与我回应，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什么都愿意，什么都愿意为你。跟住落嚟，我要為大家唱一首許志安嘅《我還能愛誰》。呢首歌咧，其實咧，我有機會同佢一齊合唱喺大陸嘅。咁今次咧，我會自己唱自己嘅版本，希望大家鍾意。見過你的美，我還能愛誰？其實女人談戀愛梗係開心啦，有人愛嘅係真係好珍貴嘅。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咧都經歷過婚姻失敗啦，或者覺得自己冇信心啦，做一個女人。咁有好多人都以前咧都同我想幫下我或者鼓勵下我，但係到嗰一刻係唔開心咧，其實我哋有好多樣嘢係覺得係冇希望嘅。咁我自己本身私人咧就有幾班係同我傾偈啊，或者為我打氣啊，或者打電話嚟同我講一聲
你點啊？你好嘛？咁有時咧好得意喎，有人打你，突然話想介紹啲人俾我識，我唔開心，你介紹俾我識做咩咧？你話咁，但係嗰時候我結咗婚，你冇可能話介紹俾我識。咁但係我都知道佢有心，但係嗰一刻咧就我會睇下我女咯。咁但係過咗幾年之後咧，我認識而家我老公咧，我就好感恩。我覺得我係一個好幸福嘅人，因為我有音樂。其實音樂咧係一個好緊要嘅治療，係令到人嗰個心咧係會舒緩到或者舒服啲 calm down 平安啲。一聽到音樂，有時一大喊咧係好事，舒服咗啦嘛，唔使谷氣嘅。所以音樂對我嚟講咧，我係好幸運，可以用音樂係幫到自己同埋幫到人哋，希望帶俾大家好大個希望同埋好大嘅歡樂。Life is a moment in space.
Cristobal. On guitar, Barry. On bass, Rudy Valbuena. 我哋嘅音樂監製 John Loudon。好多謝大家。It's a ride on it back, over and over again. 多謝你等好耐。好多謝每位朋友 ，Thank you so much. I love you all. 我愛你，我愛你。哦，冇歌啦。I believe the children are our future. Teach them well and let them lead the way. Show them all the beauty they possess inside. 今次我好開心能夠唱到《Women in Love》，因為我好多年都好中意呢首歌，同埋我揀咗呢首《終生美麗》咧，就同黎瑞恩一齊唱，因為點解咧？真係好開心，真係好美麗。我喺度好多謝小欣子同我一齊咁開心，帶俾大家咁好聽嘅歌，希望大家開心。係嚟到我音樂沙龍，再見啦！ Oh baby， 當把款隨便偷潑。Oh baby， 將不羈當作新嘅伴，但我厭倦在某天已拒絕再換。大家開心歡迎 Jeffrey、DJ、吉傑。很多人叫她是杜奶奶，但是更奇怪的是，有另外一部分人叫她美少女。这个奶奶和这个少女变成了我生命中最好的朋友之一。永不